保利達九龍建業上市企業而家打造嘅一個非常之核心嘅資產。咁咧，成個項目嘅話咧，仲會自帶3.4萬平方米嘅一個商業街。項目坐擁九州商貿嘅中心 CBD 啦。咁我哋緊鄰住我哋嘅拱北口岸同埋我哋嘅港珠澳口岸，咁都係只需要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啦。咁對望住我哋城市嘅中心景觀，睇翻啦，周邊嘅配套都係一應俱全嘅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上去我哋嘅示範單位度睇一下。而家咧就上到嚟，咁我哋雙梯歸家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嘅一個陽光走廊啦。咁歸家嘅儀式感都係滿滿嘅。而家咧就嚟到我哋示範單位啦，成個示範單位咧都可以睇到啦，係做咗3.9米嘅一個層高啦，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跟住我哋嘅鏡頭咧，去睇晒成個示範單位嘅一個佈局啦。成個項目咧，佢建面約26萬平方米嘅一個都會綜合體，市中心再加上我哋嘅口岸雙優資產，咁可以睇翻啦。示範單位佢不單止得房率高啦，咁佢嘅空間感都係十分之足夠嘅。唔係啊！70零萬就可以擁有住我哋3口岸嘅核心物業，咁係咪好吸引呢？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啊，快啲問我，私信聯繫我攞資料啦！